呢個工程建造嘅時間同成本嗰個，其實一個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個審批流程冗長啦。我諗我哋報告都寫咗啦，差唔多30%時間。咁好多時候大家交一個工程嘅要求嘅時候咧，都係交文件啦，跟住等。跟住再等審批翻咗嚟，再交下一批。咁其實入邊好多啲人就坐喺度等嘅時間好長。咁呢個其實對我哋而家譬如創科發展咧、北部等等咧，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因為我好擔心而家好多有興趣嚟發展科技嘅企業咧嚟香港咧，即係等到我哋啲地推到出嚟咧，已經個世界變了樣啦。即係最近我哋有啲地，譬如做高端物流嘅土地，大家都見到其實開始我哋探討嘅時候都係6、7、8年前咁樣啦嚇，咁當其時有呢個需求嘅，咁到我哋而家土地推出嚟咧，好多各方面發展緊嘅企業咧，其實佢喺海外都建咗倉啦，或者做咗物流園啦，咁根本喺香港再做嘅需求減低咗好多，呢個就因為我哋嘅時間問題拖低咗。咁我作為南沙嘅香港首席聯絡官啦嚇，咁琴日都帶咗我哋 G19嘅同事上咗去南沙睇咗一個體育綜合體嘅建設啦，咁佔地48萬平方米，佢咧起一個6萬座位嘅綜合體育館啦，俾我哋睇啟德大少少。咁仲有一個2萬座位嘅多功能綜合體育館，再加個4000座位嘅游泳跳水館，84000個位，再加埋附近嘅一啲 supporting 嘅 facilities。佢俾我哋睇個圖咧，好震撼嘅，因為佢2022年5月啊，仲係一片水塘地嚟嘅。佢用咗20個月到，2023年5月 ，sorry， 佢而家係用咗17個月啫，已經差唔多。我哋琴日睇初步建成，佢7月已經準備做第一個示範賽，佢嗰個6萬人園區，咁加埋都係用咗24個月，可以將一個魚塘變成一個6萬人嘅大型基建嘅場館，真係好誇張。咁其實個過程入邊都係喺個審批嗰度咧，你見到內地咧就係一個流動式嘅嚇。佢第一就政府不停喺度 stand by 啦，不斷更新啦。第二就係即係準備好一項佢就批一項，咁分批審批嘅流程。咁所以成件事都係流水式嘅，可以24個月起到。呢個都我諗即係當然啦，呢個好誇張啦。以內地嚟講，我諗全世界都冇人做到呢啲速度。但係喺個審批嗰度，你見到係一個喺政府方面非常開放式同流水式嘅審批嘅。咁呢個我想睇下我哋其實呢幾年都工程方面我哋用咗好多科技啦，試咗好多啦。其實我哋 BIM 啊、CDE 嗰啲而家都做得好好啦，啲開放嘅常識。但係好多時候個心態啊，我哋都係科技公司你攞嘢嚟俾我睇啦，有啲咩啱使我試用下啦。反而係咪我哋一個內部嘅自己審核嘅，即係我哋成個審批流程點樣可以真係全面咁去簡化縮短嘅時間呢？點樣可以邊啲有啲唔係全部科技嘅問題，有啲係個手續上問題咧。頭先咁講，我等政府批完。跟住其實係然之後個流程入邊喪失咗好多時間啊！咁嗰度我哋會唔會真係全面審視成個審批嘅 flow 入邊，除咗科技，點樣有啲可以減省嘅地方？咁有冇個 KPI？譬如今次我哋做完呢個小組嘅討論之後咧，我哋之前嘅報告話審批流程係佔咗30%至40%工作時間啦，會唔會有個希望我哋嘅 target 減到10%啊、15%啊咁樣咧？唔該，主席。